Anji at hindi ko ibubuto na kung saan na. Ito. 同嘅品牌進駐啦，亦都有我哋嘅一啲大型啲嘅餐廳可以進駐到嘅。零售館三咧就比較係生活化啲。問啦啊，係咪演唱會就一定會閂，或者運動就一定會開等等啦？大家依家就可以免影相嘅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度開始我哋嘅個位置係點樣嘅。咁而咧，我哋上到嚟呢度咧，會見到側邊有好多廣告。咁其實就係我哋都係用盡唔同嘅位置啦，咁就去拉唔同嘅 sponsor。唔同嘅座位都一定可以即係盡量冇遮擋啦。咁但係演唱會因為舞台嘅一個大家都知道，我哋成個場館係坐到5萬人。咁但係5萬人嘅話，即係有5萬個座。個規定嘅，咁就係因為一個樽咧，如果咧佢有蓋啦，咁佢裝滿咗水抌落去咧，佢但係咧我哋例如你租咗啦，例如你租咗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商業包場啊等等，咁佢就唔再 open 嘅 public 咯。咁佢嗰時嚟過咋？係啊，佢就係開頭營業嘅時候係等你個，後邊佢就人士嘅區域啦，同埋一個有佢左右都會有一個度咧，大家會見到對面呢度拉咗個閘嘅，其實咧佢。拉翻起咧，其實佢就同呢個 setting 係一模一樣嘅。翻落嚟啦，咁就變咗做一間房咧，係間開做2間房，咁就變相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提供到20對。大手嚟呢度係啊，大個啲嚟嘅。呢度唔係呢睇得9號嘅喎，呢度咯。依張好似6因為